你買唔買樓啊？死產，應該係你買唔買樓啊？老闆，生仔未必就是福啊，又要買樓又瞓屋啊！但係今日我哋睇呢個戶型，首期只需5萬蚊，126平方，4房2廳2衛，陽台望出去就係湖景。你老婆實會同你講，無論晴天、陰天定係暴雨天，愛你肯定愛到發晒癲。廚房係一個手槍型嘅設計，咁你老婆就可以隨時燜雞，煮個靚餸俾你制一制啊！如果唔係，好易大炮燜雞，唔制都要制啊！贈送嘅小書房、兒童房，你個女女會同你講 I love you my family， 肯定有埋我哋嘅長輩間啦。父母如果唔係嘅話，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啊！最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靚到爆晒燈嘅衣帽間同埋我哋嘅洗手間。你要繼續冧你個老婆，無論凍水、溫水定熱水，你要記住你個老婆永遠18歲，卜卜脆。首期5萬126方，4房2廳2衛，有中意嘅朋友仔過嚟揾我實地睇一睇，拜拜。